好，翻嚟醫生會客室，我係主持侯君祥醫生，坐喺隔離嘅繼續有呢個皮膚科專科醫生啊盧景芬醫生，你好啊盧醫生。係，侯醫生好，大家觀眾好。係啦，咁我哋上嗰兩集咧，我哋基本上咧就已經係定咗嗰個 set 咗個 stage，定咗嗰個嘅主題啊，咁樣咧就係銀屑病、牛皮癬係一個好重要嘅疾病嚇，喺皮膚科裏邊嚟講，亦都係有好多新嘅一啲嘅嗰個病變嘅機制咧，我哋係了解咗嘅。咁但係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實上一輯咧，阿盧醫生都講咗嘅，就係一啲代謝病有啲關係啊。阿盧醫生，你可唔可以再詳細啲講少少同代謝病啊、肥胖啊呢啲咧，究竟有啲乜嘢嘅關聯喺度咧？尤其是近呢10年到啦，咁其實有大量嘅文獻睇翻咧，銀屑病本身唔係淨係一個皮膚病嚟嘅，嗯其實係一個全身系統性嘅炎症毛病嚟嘅。所嗯以當我哋見到一個銀屑病嘅患者，我哋診斷咗咧，就唔可以就係單單淨係醫佢皮膚嘅，我哋嗯要全人治療嘅。嗯早喺10年前度啦，國際牛皮癬協會亦都有個指引，都建議除咗如果當我哋皮膚科醫生診斷咗個病人有銀屑病、牛皮癬啦，咁我哋咧都需要幫佢咧，尤其是第一次新症咧，最需要做一次全面性嘅系統性嘅檢查咯，包括睇睇佢有冇銀屑病關節炎嘅情況啦，即係有冇啲神經啊、關節腫痛啊，或者甚至乎啲關節變形嘅情況啦。第二咧，亦都建議咧做一啲代謝病嘅檢測，包括最簡單喺個診所度，我哋要幫個病人度一度血壓啦，可能會幫佢驗一啲空肚抽血，驗一啲血糖、血脂啦，甚至乎如果啲高危嘅病人咧，可能會建議做一啲超聲波照一照條頸動脈血管咧，睇有冇啲血管硬化嘅情況咯。因為咧，其實好多研究睇翻咧，銀屑病嘅患者咧，差唔多有40%或以上咧，係有唔同種類嘅代謝綜合症嘅毛病嘅，即係包括頭先講嗰啲血壓高啊、血糖高啊、膽固醇啊，甚至乎啲心血管毛病咯。嗯咁除咗呢啲，當然亦都有其他嘅炎症毛病，嗰啲就冇咁常見嘅，譬如包括一啲發炎性嘅腸炎啦，即係黑龍氏病啦，或者一啲譬如眼睛有啲結膜炎啦，亦都有啲案例咧係同銀屑病會有關係嘅。所以總括而言咧，就係咧，我哋醫治銀屑病病人咧，就唔可以淨係睇佢皮膚嘅，就要全人治療嘅，即係所有嘅嘢咧都要幫佢妥當地去到檢測處理好咧。咁先真正幫到個銀屑病嘅患者咯。所以其實阿 Stephen 盧建芬醫生講得非常之好啦。咁銀屑病係一個 more than skin deep 嘅一個皮膚病啦。咁啊，其實亦都係你睇到就係阿盧醫生亦都有講咯，即係喺一個照顧一個牛皮癬嘅時候咧，我哋永遠都係要即係一個全人嘅治療，唔可能真係一個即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皮膚啊俾啲藥膏你咁樣啦嚇。咁因為佢涉及嗰個層面咧係實在係太大啦。如果喺日常嘅診治嗰度咧，我哋會點樣開始幫一個銀屑病嘅病人開始個治療咧？我諗第一樣嘢就會要幫佢即係確定個診斷啦。嗯咁好在咧就其實基本上99%嘅情況咧，其實銀屑病或者牛皮癬咧，譬如我同阿侯醫生都好清楚啦，其實都係一個臨床嘅診斷嚟嘅。就極少數咧，我哋係需要譬如做一啲抽組織化驗，去到做個病理化驗去診斷銀屑病咧，係有間唔中係會有，但不過係極少數咯。即係大部分我哋可以從佢嗰個皮膚發炎嘅形態啦、發炎嘅分佈啦，咁我哋都可以診斷為一個銀屑病咯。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如果當我診斷咗銀屑病，就要評估翻究竟佢有冇其他共病啦，即係包括譬如關節炎啊，或者譬如佢嗰個其他有冇其他，譬如啲代謝綜合症啊、腸炎嘅情況咯。咁另外真係翻去我哋皮膚啦，即係我哋個最耍家嗰樣嘢啦，就係醫個皮膚啦。咁我哋就係當然要評估幾個方面啦。第一就係嗰個皮膚受損嘅地方，個銀屑病影響嘅範圍有幾大啦，同埋究竟真係本身個銀屑病有幾影響嗰個病人嘅日常生活啦，同埋佢嗰個心理嘅狀態有冇影響到啲社交心理狀態啦。因為呢啲全部咧都係會影響我哋究竟個治療嗰個方針同力度係向邊個方向去到治療咯。所以最所以其實重要一個全體檢測同埋一個好系統性嘅評估，咁我哋先同個病人再商量究竟用邊類型嘅治療係最適合嗰個病人咯。
嗱，咁喺嗰個嘅頭先阿盧醫生講嗰度咧，我 recap 少少啦，我亦都係非常之認同嘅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啲病人如果有一啲慢性嘅呢啲皮膚疾病，例如銀屑病嚟講咧，去到可能我哋皮膚科醫生做一個把關嘅話咧，好多時候咧都係要靠雙眼，而呢雙眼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係要肯定到呢個係咪一個銀屑病，因為好多時候咧銀屑病咧就唔同普通嘅皮炎，因為銀屑病好多時候會跟住嗰個病人咧一路咁 carry 落去，一路咁帶住落去，咁所以嚟講咧嗰個嘅第一個階段嗰個斷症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嗱，咁啊，所以咧就我想請阿盧醫生繼續嘅咁講下，如果係好啦，咁嗰個真係銀屑病啦，咁我哋點樣去醫佢咧？咁咧傳統上高咧，我哋都有一個梯級式咁樣去到處理嘅。即係譬如你輕微嘅話咧，就可能考慮先用外用藥膏嚟到控制住佢啦。如果去到再中後期嘅，我哋就可能用一啲系統性治療，包括紫外光燈啊、傳統口服藥啊，或者甚至乎新少少嘅唔同種類嘅生物製劑啊。咁但不過其中一個我諗觀念喺近呢5至10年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咧，其實有一啲研究學者就會問翻咧。既然你係一個身體嘅系統性嘅免疫系統毛病，你點解會覺得用藥膏會醫得牛皮癬啫？醫得銀屑病咧？即係呢個係我哋開會嗰陣時候，經常而家會提出嘅問題咯。其實亦都係嘅。點解有啲銀屑病嘅患者咁氣餒？就係個醫生咪係俾類固醇藥膏我，搽得好啲啊，唔搽咪復發咯。佢咪正係講咗呢個問題咯。基本上，因為銀屑病嚴格上講嚟講，唔係一個純皮膚病嚟噶嘛，佢係身體裏邊嘅淋巴免疫系統毛病嚟噶嘛。咁反而就係你幾時係用外用藥膏咧？就係你會 expect， 你會預計咧，你過一段時間咧，你個自己免疫系統自己修復咗冇嘢咯。所以呢個係佔好少嘅病人嘅啫，其實絕少數啦，係啊，絕少數。around 你預即係喺啲文獻記載都睇翻咧。可能係真係嗰病人，可能係因為啲上呼吸道感染，或者譬如真係嗰排真係睡眠好差、飲食好差，導致咗突發性牛皮癬病發嘅話，你用咗短療程藥膏，而佢自己個免疫系統自我修復翻冇嘢，咁嗰啲病人搽完藥膏咪冇嘢咯。而其實絕大部分嘅病人其實都唔係呢類嚟噶嘛，都係自己嘅免疫系統一個慢性嘅發炎改變嚟噶嘛。所以呢一個論調或者呢一個觀念咧，亦都正其實開始改寫緊咧整個牛皮癬治療嘅方針嘅。而家就係希望咧，越早用系統性治療，越早控制個炎症咧，你個病人就有機會治療得好，同埋甚至乎斷尾嘅機會咧就會更加高咯。因為其實點解一路以嚟牛皮癬銀屑病用咗藥好翻，停咗藥又會差翻咧？主要其實近呢3-4年啦，其實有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嘅，就有2個好重要嘅觀念啦。一個就叫記憶 T 細胞，另外一個咧就叫表觀遺傳因子嘅改變。咩叫記憶 T 細胞咧？就係話咧，如果當頭先講咗啦，因為銀屑病係一個 T 淋巴細胞、T17淋巴細胞嘅發炎問題啊嘛。你每一次發炎咧，原來嗰啲 T17淋巴細胞咧，佢會咧好翻之後咧，就變咗啲叫記憶 T 細胞嘅。咁咧記憶 T 細胞咧就會黐住咗喺我哋真皮層同表皮層中間嗰一浸嗰度嘅，即係等於個比喻有陣時我同病人講咧，就係好似你煮餸，每一日煮餸炒餸啊、煮飯咧，你梗係會有啲油漬黐喺啲牆啊，你個抽油煙機嗰度啊嘛。你個發炎越多、發炎越耐，你唔清佢咧，嗰陣油漬即係好似 T 淋巴細胞個記憶細胞咁樣，個油漬咪越厚、越難清除咯。所以你越早快啲去控制發炎，你嗰層記憶細胞嗰層油漬啊、嗰層污垢啊，咁咪越容易清咯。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其中一個開始改寫緊個治療觀念咧，就係你越早醫，你個黐落去啲垃圾嗰啲油漬咧，就越輕微，就越容易啲斷尾咯。呢個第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啦。第二係再複雜啲，一個叫表觀遺傳因子個影響。點解尤其是點解又會復發？除咗啲層油漬之外，令到佢成日復發咧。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原來我哋嘅身體嗰個頭先講話有啲病人可能會同遺傳基因有關啦。啱啱幾個月前有一份最新嘅
文獻喺 Nature Medicine publish 嘅，就係我哋而家發覺其實銀屑病有109組唔同嘅基因影響啊，109。當然唔會個個病人都係個有晒嗰109種基因啦。唔同病人可能個結合就唔同咯，有啲可能有10零個，有啲20-30個，有啲40-50個。咁所以點解個銀屑病嘅病人嗰個病情嘅發展啊、進展都有少少差異咧？就係因為佢有唔同嘅遺傳基因、致病基因嘅組合咯。好得意就係咧，呢個遺傳基因咧係隨住時間咧，好似一個夾萬咁嘅。如果你身體有一啲唔好嘅炎症啊、飲食唔好啊、壓力大啊，佢就會將你呢啲咁嘅遺傳基因咧會表露出嚟、開咗出嚟，好似夾萬咁開咗出嚟。開咗呢個夾萬就麻煩啦，就好難收得翻嘅。所以點解一有病發咗啲病人，一成日周而復始復發，就係因為呢個叫表觀咗出嚟嘅遺傳基因咧，你好難冚翻埋佢，因為你個夾萬已經打開咗啦嘛。呢個潘多拉盒啊，呢個嚇係啊，所以咧又唔使灰心喎。而家咧有啲新嘅治療咧，係一啲免疫治療咧。當然而家仲係喺臨床階段，第一、第二期臨床階段啦。就係希望有冇辦法可以將呢個咁嘅遺傳基因呢一個咁嘅夾萬刪翻佢咯。呢個就係一個再新少少嘅治療咯。所以其實好 exciting 嘅，即係近呢幾年咧，喺銀屑病嚟講咧，係好多唔同種類嘅治療咧。第一，希望可以幫個病人控制個病情，控制得好好嘅，超過90%、100% 嘅控制嘅。第二咧，就係希望將頭先嗰兩個最重要斷唔到尾嘅因素，第一，你嗰層油質記憶 T 細胞，同埋你打開咗爛咗嗰個夾萬，閂翻埋佢，咁你就真係可以做到斷尾咯。真係好難得啊 Stephen 可以將一個咁複雜嘅一個醫學理論咧，係可以3言2語啦，可以解釋清楚。嗱，上一集咧你講過咧，就係喺我哋治療牛皮癬嘅時，主流咧就係一啲嘅生物製劑啊，針對嗰啲 IL-17或者23啊咁樣啦。咁其實喺呢度咧，我哋係點樣去改變咗我哋嗰個治療呢個銀屑病個病人嗰個嘅面貌咧？有冇啲嘅案例可以分享下咧？其實銀屑病病人最慘咧就係咧，其實佢好多時候佢喺個身嗰度咧，佢同我講咧，佢着衫遮到噶嘛。最慘咧就係咧，如果佢喺啲外露嘅地方，喺手掌啊、前臂啊，咁有一個病人咧好深刻印象嘅，就係一個相對後生少少啦，佢32歲嘅。咁佢本身咧就係幫手屋企手做茶餐廳嘅。初頭咧，佢嘅病發都係少少頭皮啊、背脊少少咁樣，咁佢覺得遮得到都冇嘢啊。直至到去到咧，佢隻手背前臂開始得一笪笪紅色甩皮嗰啲情況咧，佢開始有一次咧，原來咧佢直情係憂鬱得好緊要，就係咧佢做茶餐廳幫手屋企，佢攞碟送俾個客人咧，個客人即刻要換啊，唔食啊，佢覺得佢有傳染病啊，你會唔會呢啲傳染病？哇！我食咗你啲嘢點算啊？佢好唔開心咯，因為嗰次佢即係印象，佢自己印象中係一路不斷都係因為呢樣嘢咧，而覺得個人嘅情緒好低落，同埋個自信好低。咁變咗其實佢嚟睇我嗰陣時候，呢類病人咧，老實講，就算如果佢影響範圍唔大，而咁影響佢心情咧，其實我哋一定要盡辦法，希望幫佢咧，真係 clear 咗清除個病，至少90%、100%，希望俾佢清除晒咧，咁先可能令到得翻佢回復翻個自信咯。咁所以咧，病人咧，因為嗰個情況咁嘅情況咧，所以我嗰陣時候咧就會用咗一個最新最有效嘅生物製劑治療，就係白介素23、IL-23嘅生物製劑咯。因為白介素23喺成個 T17 免疫系統反應咧，起一個最關鍵，我哋叫一個控制呢個免疫系統發炎嘅因素嘅作用咯。咁喺好多大型臨床研究睇翻咧，其實 IL-23如果呢個白介素23嘅生物製劑咧，用咗大概4個月到6個月咧，其實差唔多超過90%嘅病人咧，都可以達到一個好理想嘅治療效果咯。超過90%以上嘅銀屑病都會消除得到咯。咁所以其實呢個故事就係我諗呢個後生仔啦，30幾歲做茶餐廳屋企呢個後生仔咧，我諗最重要一樣嘢，我就好開心就可以即係幫到佢咧，即係有翻自信，即係至少佢唔使即係佢翻工嗰陣時候幫手，譬如做嘢啊、遞送俾客人啊，即係唔使話遮遮掩掩啊，唔使話咁冇自信啊，咁佢真係幫佢重拾翻佢嗰個真係人生咯。用咗幾耐回復翻佢個皮膚狀態啊 ，Stephen？佢就好好彩嘅，因為佢病發都唔係太耐，佢由頭皮影響到其實手咧，都係講緊年齡嘅事啦。好似頭先咁講啦，你越早醫其實效果越好嘅。
呢個嗯病人其實基本上3個月佢已經差唔多清除晒咯。咁好多嗯時而家嗰個做法就係都係啲臨床研究睇翻啦，究竟如果你好翻咗，咁究竟你使唔使繼續打咧？嗯咁我哋發覺，如果你越早去到治療咧，其實你打針嗰個治療嗰個時間咧，可以越嚟越拉長咯。即係譬如初頭我哋可能係2個月打針咯，咁如果好翻啲病人咧，亦都喺啲大型臨床研究睇翻咧，其實4個月甚至乎6個月打針咧，維持住個治療咧，其實嗰個病情都可以維持得到嘅情況咯。當然嗯個下一步嘅問題咧，好多時就係好啦，去到你好翻咗咧，佢一定會問嘅，我可唔可以斷尾咧？嗯要斷尾咧，暫時就真係可能困難啲，因為頭先講嗰兩樣嘢啦，你嗯本身嗰個積喺嗰個皮膚個底層嗰個記憶細胞，即係嗰層油積啦，同嗯埋你打開咗嗰個夾萬咧，其實嗯係需要另外一種治療咧，去到修復翻嘅。咁而家呢啲治療咧，仲係喺臨床嘅試驗階段。咁我通常都會同個病人講咧，就唔使氣餒嘅。我嗯哋而家科學咧，真係咧日日都唔同嘅。咁可能嗯過多2、3年咧，我哋可能真係會揾到咧一個根治尤皮四方法咧，就係將你嗰陣記憶細胞完全清除晒，將你表咗出嚟嗰啲遺傳基因刪翻埋佢，刪翻夾萬，咁你就唔會再有病咯。呢個我都相信係應該係打後個3至5年，應該係銀屑病嚟講一個比較突破性嘅發展研究啦，應該係。嗯。嗱，最後咧，我想問下阿盧醫生，即係近年咧都多咗人講咗微生態對牛皮癬個影響啊，你可唔可以用1分鐘嘅時間咧介紹下呢個同銀屑病嗰個同嗰個 microbiome 咧有啲咩關係咧？好啊。嗱，我哋嘅微生態系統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腸道咯，因為咧我哋腸道裏邊咧，其實7成嘅免疫系統細胞咧，都係我哋腸道嗰度嚟嘅，咁嗯集中咗喺個小腸末端去到大腸咯，嗯咁全部淋巴細胞嗰度咧，其實咧我哋身體如果個腸道裏邊，我哋個大便裏邊嗰啲細菌有個失衡情況咧，就會直接影響咗腸道嘅免疫系統細胞。而影響我哋成個身體嗰個免疫系統嘅運作咯。所以點解咧？我哋點解就係話個腸道要管理好個腸道咁緊要咧？就係我哋腸道就係，譬如我哋平時有冇運動啊，譬如我哋個睡眠啊，同埋我哋飲食咧，就會直接影響咗腸道咧裏邊啲微生物嘅狀態嘅，所以我哋叫微生態咯。咁而呢個微生態直接就會影響住我哋嘅免疫系統咯。所以咧，我呢兩樣嘢係相輔相成嘅。你有個好嘅腸道微生態咧，你個免疫系統就會強壯啲咧，你任何病咧都容易恢復康復啲咯。嗯，好，今一集我哋講一個常見嘅都市病銀屑病牛皮癬啊，大家值得進一步關注嘅。好，今日好多謝皮膚科專科醫生啊盧景芬醫生，好，多謝晒，多謝，拜拜，拜拜。拜拜。